為莊豐嘅，我今日嚟玩呢個監獄人生。睇下做邊個做罪犯先啊！我同我個 friend 呢個叫咩194啊，佢可以咁樣稱呼。係咩？係叫咩啊？而家？我冇得跑嘅。喂，廁所喺邊啊？你喺邊啊你？點執啊？有你啊，第二個好啲噶，我覺得。哎呀，你唔早講，我體驗第一試過添噶，原本。佢哋點樣爬上去啊？仲你咋？喂嗨，喂又話廁所有把刀嘅。你喺邊啊？佢哋係咪殺唔到我噶？哦，你咋？我哋去邊啊？而家？你咋？喂，係咪跑步？係真係跑到喎。哦，好啊，廁所邊度有廁所啊？你喺邊？我一 show 張門卡嘅話，佢哋係咪就會槍我噶？呢度點解你有得瞓覺，我冇得瞓覺嘅？好康邊度好康？哇！你點整㗎你？哦，咧，我坐。哇！點樣趴低啊？咁樣趴低。哇！原來呢個遊戲有咁多嘢㗎。係咩？我見住你都行呢邊㗎。行錯喎。午餐時間係咪一定要走返去㗎？喂，個個刪咗喎。哦，有道理喎。喂，你等埋我啊！我跑得好慢啊，又跳唔到喎。喂，點解你走得咁快嘅？原來有得起㗎。喂，點解你有刀嘅？喂，我冇刀喎。喂，點樣用拳頭撳咩掣啊？F 乜都冇喎。喂，我張門卡係咪可以咁樣用㗎？點解用唔到嘅？我張門卡。唔係啊，你啱啱話俾我知，原來可以上嚟。唔係，我都有張門卡，好好珍惜佢啊。邊啊你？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哦，所以你喺邊啊？喂，你喺邊啊？真係。之後咧？哦。哎呀，唔係我俾警察發現啦。走翻去先。哇，好似個個囚犯都有張卡。喂，自由時間嘅意思係咪真係可以越獄啊？唔係啊，我而家出咗去啦已經。點解嘅？我而家已經揸緊車。哎呀！係咩？咁我張門卡仲喺咪度㗎？唔係門卡，我覺得幾有用喎。你喺邊啊你？
唉，算啦，我重置人樓，我重置人樓啊！邊啊？聚集啊！聚集！喂嗨，我喺度啊！原來有得拎槍嘅呢度。哇，好香啊！呢度啲裝備。要 money 喎。點算啊？我得把 AK 470啫。我係咪要攞把槍出嚟先啊？打嘅。開唔到槍嘅。好啊！我哋而家係咪要拯救佢哋啊？咩話？我收翻把槍先。原來呢度有個斜坡啊！係咩？哦，我懂啦。喂，我哋戰鬥啦，我哋。好啊，呢個邊個啊？冇子彈點算啊？無限子彈㗎？可唔可以射門㗎？我想問。點樣用拳頭啊？有門咯！哎呀，有冇得射呢個？有啦，入到嚟啦。唔緊要。哎呀，點解呢啲又要課金嘅呢啲？我係警察啦！我而家已經化身警察啊！我成功出翻嚟啦！我戴咗警察，我戴咗警察帽。我殺唔到一個人啊！我而家要等人入嚟或者出嚟啦。免費嘅就係香。哎呀，出唔翻去先。好啦。我死咗啊！我。喂，帶把槍俾我。啊，唔係喎。喂，我去咗一個神秘地方喎。喂，去神秘地方嗰個車我啊！你過嚟啊！哎呀，點打㗎？按一下新城車輛。而家要翻嚟監獄啦。有冇得加速㗎呢個？冇得加速喎架車。I'm back. Oh my back. 我要走正路先至好。佢都唔俾我走。有啦，俾我走啦。哇，喂，你留一張俾我啊！你俾門夾死咗？你真係。I'm back 啊！我翻嚟啦。我要為正義而復出。唔係啊，我紅色啊，我入咗嚟監獄。我已經入咗嚟監獄啦，我。喂，但係我冇卡入唔翻嚟喎。嚟！哎呀，
啱啱個警察露咗個頭出嚟，而家佢我俾個警察電死咗啊！未死 ，yes， 我有卡，哎呀，我攞到門卡就俾人殺死咗啦！哦好啊，我而家要徒步過嚟監獄。喂，等我，係咩？我而家，喂你喺邊啊你？我而家要行過嚟啊！哎呀，而家又要行翻個，哎呀，車我！我叫皮筋頭車我。OK， 我成功攞住把槍，叫皮筋頭車我。唔知佢係因為把槍而車我啊，定係因為我個線好似車我嘅咧？好啦，我跳車啊！佢嘅技術都一啲都唔得啊！喂，你係咪揸住藍色車撞咗佢？好 ，I'm back。嚟 ，I'm back 啦！喂，幫我飛俾我啦 ，thank you，yes， 我而家可以出入平安。誒，我講咩啊？嚟，我幫大家㗎，我係。嚟。哎呀，我出唔翻去啊！哎呀，地下好多張卡啊！閂門啦要，我覺得閂門，係時候要閂門。哎呀，我有張卡佢閂唔到，我幫。喂，救我入翻去啊！我要，哎呀！去啊！依家入翻去啊！唔係，我俾人殺死咗，我俾我啲隊友殺死咗。唔緊要啦，其實我已經出咗獄㗎啦。咁爽嘅你？叻啦！我而家揸翻嚟。原來你都背叛我啊！我都係啊！我都唔知點解我又變咗警察。喂，你係咪課金㗎？點解你有得攞呢個盾牌嘅？你衰，你背住我課金。啲囚犯殺我啊！我好驚。我死咗。我死咗。都完啦，咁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啊。哇！之前個警察變咗罪犯嘅，而家。之前嘅罪犯點解變咗警察嘅？係咯，之前嘅警察而家全部變晒喎，佢哋
力，俾佢壓力佢哋，壓力，俾壓力佢哋啊！AK47冇 AK47嘅，你戴翻頂帽先，跟住佢哋又話我啦，跟住佢哋唔知道我係警察點算？俾手扣佢啦，佢係手扣費嘅，手扣費啊！佢冇事嘅佢。哦，太正！誒，門，唔係喎，我而家先至發現原來我係警察喎。好，呢個飯堂，喂，飯堂有咩用啊？請問？哇！哎呀，俾嗰啲罪犯殺死咗。邊個啊？你咧？電死佢先！哇！有人攞，哇！有個罪犯攞住把刀喎，好驚啊！點算啊？哎呀，我死咗我又。恭喜我死咗！哎呀，地下有張門卡，地下有把槍。我而家滿血復活。哇，好恐怖！哇，咦，我頂唔到啊！哎呀，真係頭髮入咗嚟警察嗰個有頭髮，係咯，我就話，哇，佢嘅槍法真係好勁啊！射爆你，射爆你！我嘅槍法都，咦，哎呀，太勁啦佢哋！真係，喂，如果我殺多過兩個人嘅話，我就會 G 噶咯。唔緊要啦，我繼續殺。反正我有得變更身份。係咩？我唔信喎。嚟，俾佢哋入嚟，我要殺，我要殺，我要殺。我俾佢哋殺，喂，我俾佢哋殺，點解佢哋唔會變警察嘅？唔係啊，我俾佢哋殺，點解佢哋唔會變警察嘅？得我會變罪犯嘅。我覺得呢一點佢要更改一下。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記得訂閱。